大家好啊！咁今日咧想同大家介紹下一個新嘅 skill。咁呢個 skill 咧係上次咧玩嘅時候出現咗嘅。咁都幾得意，係真係一個新 skill 嚟嘅，叫做 BUG 加一啊。BUG 係個short form 啦，咁其實係叫 by value universal graph 咁樣啦嚇，係啦 BUG 係啦加一咁樣，bug plus one 咁樣。咁其實係咩嚟咧？佢其實嗰個 rationale 咧個背後概念咧就同呢個 deadlift pattern 一樣嘅。首先就係基於一個principle，就係所有嘅 puzzle 都只係得一個 solution 啊，係啦，所有嘅 puzzle 都係得一個 solution，所以其實當我哋之前遇到啲unit rectangle 啊，即係 deadlift pattern 嘅時候咧，我哋就好快可以 point out 出其中一個 cell 嘅答案啦。咁同一個理念放翻喺 BUG 度，咁係一個乜嘢嘅technique咧？其實好簡單，就係當我哋玩到咁嘅時候，全部你見到咧都係 by value 嘅，係嘛？全部都係 by value 啊嘅時候，而其中有一格，正有一格，你係有3個數字，咁你就 spot 到呢個就係一個 BUG 啊。咁其實都好簡單嘅，點樣咧？就係嗱，我當佢而家係嗱，而家3、4、5啊嘛，我當佢而家係4、5嘅時候。4、5嘅時候咧，就會出現咗個情況，就係喺呢一個 cell 度，呢個 cell 佢嘅3係有2個啦，佢個4係有2個，佢個5係有2個，係咪？咁我哋就會話其實咁嘅情況啊，所有嘅數字都係 by value 嘅時候啊，叫做 kind of 就會出現到多一個 solution。咁所以其實我哋一定唔可以刪除個3啦，咁樣啦。或者一定唔係4、5啦，即如果個 puzzle 係咁嘅時候啊，個可能性係咁嘅時候咧，其實係會有多過一個 solution 出現咯，所以就變相唔會係咁啦。咁如果呢個第一個啦，咁如果譬如係3、4嗱3、4咧，咁你就有3個3啊嘛。1個5，2個4，咁其實即係答案係咪？呢個係5啦，係嘛？咁你就唔係 deadlift pattern 啦，即係你唔係一個多過一個 solution 啦。咁所以我哋要避免嘅就係當有3、4、5嘅依個，然後即係得翻一個 cell 係有3個可能性嘅時候啊，而其他 cell 都係得翻2個可能性嘅時候。我哋咧就會知道嘅係，我哋唔可以俾佢出現，一個嗰3個數字都係得2個 candidate 嘅情況啦。咁所以咧，呢一個嘅答案，呢一個答案一定係3。因為4、5嘅時候就會出現呢個情況咯，所以呢個答案一定係3。咁你其實呢個一定係去到最後嘅呢個 skill，咁你就已經完成咗佢㗎啦。係啦，咁係啊，都幾得意啊，所以同大家分享下。嗱，你見到佢都有寫住係 BUG 啊，咁就係 by value universal graph。我而家就係講緊呢一個 plus one， 我而家就係講緊呢一個嘅 technique 啦。plus one 就係講緊頭先嗰個3咯，係咯，就係咁啦。希望大家可以係咯，咁分享下，大家可以睇下有冇機會遇到佢啊。拜拜。